好，今日咧就逆走一圈，好焗，好湿，应该冇10K 嘅，咁啊唔会喺翻呢个平路完，因为临尾落车就唔会跑晒，同埋慢慢跑。好，准备。上呢個麗景，跟住會落翻去美孚嘅。今次調轉跑就好啲，不過就落咗美孚之後，有排上到去上面油站，臨尾衝線，跟住落斜就慢慢跑，唔會跑曬落嚟，就應該9.幾公里。跑啦！有冇攞叉包？
企就住啦。臨尾上車三公里，啊，好凍啊！过马路添，好，最后一公里平路，即是上车三公里，落车一公里。日风，好大风，
最後，去，頂埋，三公里。
Oh,
解啊？落車慢速，好，慢速機。车，我仲问拖脚，唔扎嘅时候，好伤膝头都问，拖脚唔使弹咁劲。加上呢度系马口型保护城，离你少啲落车冇咁伤，即系过嚟过七车呢啲就，同埋会我会自己射咯，每步都。
閘嘅時候落車唔好快上車，就練嘢咯。落車回氣，今日冇太陽，但落雨，濕度極高，好凍啊！啲雲好低，最後300米，9公里完。咁今日冇咩背囊，山葉會好少少嘅，同埋冇太陽，不過又好焗，好濕，濕度好高。200米啊！應該前面巴士站就完嘅，嗰咩嘅100，呢仲係唔知咩100號啊嘛！好，8.9。唔係，303，唔知叫咩。制中心，好，跑完，哇，好濕曬，超焗，練習完畢，拜拜。